好，歡迎收睇我哋公司頻道。今日我哋又嚟帶大家開箱，做完一個580尺嘅新單位。好，咁首先第一又嚟一個玄關位啦，加少少燈嘅點綴，咁令到成個設計感再豐富啲。因為其實最主要係呢間係要溫和同埋有少少金屬元素為主，少少輕奢風嘅感覺。咁好啦，我哋首先講廚房先啦。咁上邊有儲納櫃啦，有儲納櫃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傳説中嘅轉鞋櫃啦，90度。哇，正啊！可以擺好多鞋啊！冇錯，朋友嚟都唔怕冇位擺。咁好啦，我哋入嚟講下廚房先啦。咁廚房我哋照舊啦，一入到嚟係雪櫃啦，跟住我哋就攞完嘢就可以去洗嘢啦喎。咁洗完嘢又可以即刻煮嘢啦喎。咁煮完嘢就可以上碟啦。咁其實地方夠大嘅話咧，都盡量可以咁做會最好啦。攞嘢、洗嘢、切嘢、煮嘢、切嘢，跟住就上碟，咁樣係最方便嘅廚房嚟講。好啦，我哋一嚟到一個飯廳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做咗個獅子櫃，左邊係飯廳，呢邊係客廳。咁你見客廳其實都好寬敞嘅，咁所以變相就係話呢個位置做電視機櫃一流，梳化位一流。咁同埋我哋做咗啲特色嘅絲絨漆，立邦最新出嘅絲絨漆。咁佢嗰個顏色上會揾到啲金屬少少嘅元素，因為變相就可以配襯到佢其他家私嘅位置，係啦。咁65寸電視機啦，可以夠晒開揚，真係好寫意。咁多人住，咁其實一定會有好多嘅衣物上嘅處理啦。咁我哋特意呢度會做咗個衣帽間。咁呢個衣帽間咧，好處就係夠長夠大啦，同埋我哋做一個咁樣嘅推拉門嘅方式去做。小編最中意呢個。有咩作用咧？就係咁樣拉出嚟嘅情況下，呢個位置好似我咁身形咁龐大，我呢度轉彎轉身做掌上壓 sit up 都冇乜問題。咁所以其實都幾好。咁另外就係話，我哋上面做一個晾衫區。晾衫區成日好多人都問我喺邊度喎？除咗廁所，有邊度可以做？唔掛窗嘅話，呢啲位置其實都唔錯嘅選擇。你諗下，因為佢仲可以升降啦，仲可以掛被啦，又可以消毒喎，一流。最中意係咩啊？包包櫃。冇錯啦，女士嘅包包櫃啊，超級好。咁好啦，我哋首先揀咗男主人房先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好好嘅位置，我都好中意嘅，就係一入到嚟翻到嚟污糟衫放邊啦。呢啲位置係幾好嘅，唔錯。咁另外啦就男士嘅衣櫃有一個衣櫃已經好開心噶啦。咁我有一格，咁我嚟掛衫啦、摺衫啦。呢啲位置咧就係擺推個篋入去啦，行李篋嘅。咁特變相登唔做個地櫃。咁變相做出嚟效果，其實攞儲物上會更加多啦。咁好啦，跟住仲有我有一張3尺嘅牆，哇一流啊，簡直就係呢啲位置照慣常有儲物位啦，我哋嘅床頭櫃位啦。咁我哋就算如果未沖涼，我哋都可以坐呢個位 chill 下㗎。好，咁呢度呢間房都係用咗立邦嘅絲絨漆，不過呢隻係金色，出邊係銀色，咁令到成個感覺再輕奢少少。好啦，帶大家睇埋女主人房啦。呢度本身係一個凹咗落去嘅位置，亦都其實有少少挑戰啦。咁究竟可以做啲乜嘢咧？除咗呢邊四隻床啦，咁我哋呢邊就做咗個隱藏嘅櫃喺入邊，可以收埋得更加多少少嘅嘢，例如女士嘅化妝品啦、巴士啦、卸妝水啦等等等等。上邊就擺自己中意嘅包包啊，咁樣咯。呢度仲有個梳妝台，照鏡都 OK 嘅。
不過當然係廁所裝凳啦，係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 display 嘅位置啦，咁專登做一個咁樣嘅做法，可以擺自己嘅手錶啊、手鏈啊，你鍾意配襯啲咩嘅首飾，咁都容易去處理嘅。咁所以想成個感覺會靚仔啲，同埋迎合返本身客人嗰個生活嘅習慣。咁其實講咗咁耐，好似未講到揾唔到有廁所，其實唔係，我哋喺呢度。呢度本身咧都做咗兩個廁所啦，呢個係個客廁啦，咁淨係有廁所同埋洗手盆嘅位置啦，但係儲物量都相當之唔錯，即係話要擺啲清潔用品啊，剩啊都可以擺晒喺呢一度。咁至於沖涼房會喺邊咧，我就會做咗喺呢一邊位置。最主要係洗手唔阻啦，幾好啊！跟住廁所又好寬敞啦。最緊要係咩啊？個沖涼缸啊，我每一個單位都唔係話可以入得太舒服，咁呢度係剛剛好，我中意。咁最主要係仲可以有個大嘅抽氣扇，爽。好，唔知大家對我哋呢一個580尺嘅白居易作品滿唔滿意咧？咁希望我嚟緊會帶大家睇得更加多嘅呢類型嘅設計單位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